究竟點樣由你而家嘅狀態，或者你一個唔理想嘅狀態，變成去一個你理想中嘅自己？好中意我 show up as 呢一個人，咁呢一個 identity 咪穩固，咁你做嘅決定自然咪好咯。今日嘅主題係 The Art of Identity Change。究竟點解壞習慣咁難改，正確嘅決定咁難做呢？其實係源自於一個 misconception， 大家誤以為腦入邊嘅諗法全部都係有分量嘅，但其實只要我哋唔 identify， 我哋唔認同呢一紮諗法嘅話，佢哋就只係一溜煙，隔一陣就冇咗㗎啦。You can choose what thoughts you identify with。例如係我今日好肚餓，突然間冒起個念頭，我想食漢堡包。呢人可以話係一個生理反應，你控制唔到嘅嘢。你係可以選擇唔 identify with 你想食漢堡包呢一個諗法。究竟食漢堡包係咪真係我想要嘅嘢呢？我哋可以諗長線少少，例如食漢堡包原來雖然好味，但係食完呢，食到一半已經好滯㗎咯喎。然後食完精神又會差啲，因為佢入邊含好多油分啊，而且亦都會對你皮膚麻麻地嘅喎，好多油分嘅喎。又配埋薯條啊，配埋汽水呢啲更加多精製嘅油同糖，咁我咪將我個諗法轉由好想食漢堡包變到有少少抗拒咯。咁你個生理上嘅反應其實係只有肚餓啫嘛。你想食漢堡包其實係一個諗法嚟喎。咁你將呢個肚餓嘅 sensation， 你將佢連落去其他嘢得唔得呢？連落去。我係純粹肚餓啫，我只需要填飽到個肚就得啦。咁填飽個肚有咁多選擇，有健康嘅嘢食，又有唔健康嘅嘢食。如果揀咗健康嘅嘢食，又會點呢？我哋又可以一齊 explore 下。原來精神會好咗喎。跟住食多兩啖，原來呢健康嘅嘢食都可以食得好好味嘅喎。例如啲沙律啊，或者 poke bowl 啊，裡面原來有菜有肉之餘，個醬汁又好野味嘅喎，越食越開胃嘅喎，咁又得唔得啊？即係講嘢食純粹係一個例子啫，呢樣嘢其實係 apply 到落去你任何生理上或者心理上嘅 desires， 你係可以將 rewire to something you want。而呢個都係我今日想講嘅其中一個 skills， 叫做 brain bridging， 就係究竟點樣由你而家嘅狀態，或者你一個唔理想嘅狀態，變成去一個你理想中嘅自己。首先咧，我哋要分3個 layer， 第一個係 love， 第二個係 hate， 第三個係 indifference。就算喺一個乜嘢角色，就算你係而家係一個乞兒都好，你都會有你自己嘅諗法嘅。例如一個廢青為例啦，廢青最中意係咩啊？最中意係好食懶做。如果可以乜都唔做就有好多回報嘅話，我就最中意啦。或者我最中意就係攤屍，我最中意就係食垃圾食物。然後我最憎就係做嘢，最憎就係辛苦嘅嘢，最憎就係冇得攤。然後 indifference 就係我唔理我之後嘅未來係點啦，總之我而家要攤。呢個係佢哋嘅 perspective 咯。咁但係呢個唔會係你神智清醒嘅時候真係會去做嘅決定嚟㗎嘛？你係因為 default 去咗呢一紮決定，先至令你成為有個咁嘅 identity 㗎嘛？咁啲新嘅 identity 又可以自己設計咯喎。例如我幫呢一個廢青設計嘅新 identity 可以係我最中意 get shit done， 例如練咗琴，例如執咗屋，例如鋪咗嘢，寫咗篇好文，呢啲我係最中意㗎啦，我最中意呢啲感覺㗎。然後我好憎就係嘥咗時間，好憎碌 IG， 好憎睇完啲好笑但係冇乜營養嘅嘢，然後好憎一啲嘢停滯不前嘅感覺，好憎自己好懶嘅時候嗰個罪疚感。然後 indifference， 我可以唔係好 care， 中途可能有少少辛苦，可能練琴頭嗰10分鐘真係好難嘅，好難進入狀態，覺得好悶，覺得唔知想點。咁但係你捱過咗頭嗰幾分鐘之後，發現咗你學過嘅嘢可以 apply 到落去喎，你又有自己嘅新發現喎，你仲可以將呢啲嘢分享俾朋友嘅時候，咁
咁咪好開心，咪可以進入狀態咯。所以其實前面呢啲嘢我唔係好 care 嘅，最緊要我去到我 love 嘅一紮 results， 去到我可以好中意我 show up as 呢一個人，咁呢一個 identity 咪穩固，咁你做嘅決定自然咪好咯。